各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老夫子啦。你哋想買嘅現頭批發價嘅翡翠呢，但又買唔到。好似我手頭上呢一手貨，以前呢係嗰啲中間商喺度不斷咁炒高嗰啲價格，但我哋手上呢嘅翡翠呢，喺現頭工廠其實真係唔係好貴嘅啫。好似我手頭上呢批情底嘅，滿圈都係淡淡嘅底色嘅，我哋俗稱佢係硬貨、通貨。基本上切開都係成千條、幾百條咁樣嘅，一兩千條咁切嘅，冇你哋諗得咁貴嘅。你哋睇下，佢上邊係膠印緊嘅，顏色係淡雅又和嘅，入邊啲面基本上全部都係發開晒嘅啦，而且每一條都係鋪頭位。我依家喳能起晒呢幾隻成品俾大家睇下效果。我哋聽下啲聲又知幾啲底裝有幾靚嘅。開工！搞掂，拋光。哇，有啲光緊，幾韌啊！呢啲幾清爽，睇起身好清爽啊！呢啲，哇，每一條都係咁樣嘅效果品質，呢啲大份料就係咁嘅啦。好，搞掂，整埋個內圈。有啲底色光緊，幾足啊！你聽聽啲聲。搞掂起貨。依家5條貨就已經起晒出嚟㗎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嘅，膠印印，幾靚女啊！肯定係講緊你哋啦，係嘛？起完貨之後呢，佢個肉真係好細膩嘅，冰透乾淨嘅底子，雖然唔係話好有豔麗嗰啲顏色，但係肯定好襟睇嗰隻。日常配搭就好輕鬆咁駕馭佢嘅。我依家帶你哋出去睇下自然光佢先夠真。我哋一齊睇下條情底嘅效果係點樣啊！哇！你睇喺自然光下，佢係完全唔失色嘅。喺自然光下睇起身仲靚過打燈。佢本身係個底裝係夠晒靚嘅。哇！仲有淡淡嘅啲綠色，幾鮮豔，幾鮮，一眼就可以幾搶眼。你睇好似呢種情底過綠色嘅翡翠手鐲呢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呢，就跟住老夫子打，我想要一隻，又或者留低你哋個圈口，等老夫子嚟幫你哋安排。